Hello，大家好啊！咁話說咧，近日有一個外賣員咧送餐去到香港觀塘區嘅其中一個公共屋邨嘅時候咧，同呢個保安阿姐咧發生咗啲衝突啊！咁究竟成件事係點樣嘅呢？喺影片一開始咧就已經見到兩位當事人咧已經喺度互相咧鬧對方噶啦。咁阿姐就叫佢咧唔好影佢啦，叫佢登記嘅。而外賣仔咧就已經咧爆晒粗啦，成個過程咧不斷挑釁緊對方啊，仲自稱咧自己係瘋狂外賣員啊！遇到佢咧真係唔好彩咁話。雖然呢位外賣員咧有登記到啊，不過整個過程咧都係非常之冇禮貌啊。而事後咧呢個瘋狂外賣員咧都解釋翻成件事情嘅經過啦。佢就話啦，當佢去到大堂嘅門口時啊，見到呢個保安阿姐咧喺度唔知洗緊啲乜嘢嘅。然之後咧雙方都有望到對方嘅，但呢個保安阿姐咧就冇咧即時開門俾佢啊，繼續咧清洗佢自己嘅物品啊，或者係清洗佢嘅台面啊。隔咗一陣間咧先至開門俾呢一個外賣員入去大堂啊。而後來呢個外賣員咧入到大堂嘅時候咧，呢個保安咧竟然冇叫佢登記啊。之後喺等 lift 嘅期間咧，外賣員咧就同呢個保安阿姐講啦，佢就話啦：下次你可唔可以做咗正經嘢先做自己嘢啊？喂，阿姐，下次可唔可以做咗啲正經嘢先啊？咁講完呢一句之後，發生啲咩事呢？之後大家應該都知道啦，就係影片一開頭嗰啲嘅畫面啦。咁後尾呢，仲話啦，見到呢位保安阿姐咁精靈活潑呢，就直接撈機拍片益我哋啊！咁的確啊，如果佢冇拍片嘅話呢，真係睇唔到啲咁有趣嘅鬧劇嘅。咁首先呢，就喺佢嘅解釋入面啦，佢不滿呢個保安員呢冇即時禁制放行啊，但係喺佢嘅解釋裏面呢，佢完全冇提及過呢，佢有冇示意要進入呢個屋苑啊，淨係得呢個雙方有眼神接觸啊。喂，大佬啊，你陌生人企喺門口，你如果唔俾啲反應示意啊，舉下手啊，揈下手啊，嗰個保安又點會知道你要想入嚟呢？成個感覺呢，其實已經完全唔同啦，淨係得呢個眼神接觸，你估一個眼神就知道你想做啲咩咩？佢嘅意思呢，就好似呢，當你眼神接觸咗之後呢，要好似呢個 Pokemon 嘅 NPC 咁樣啦，行埋去就會觸發呢個事件咁樣啦。嗱，到佢入到屋苑呢，唔知道佢有冇講唔該啦嚇，或者我送去邊個單位啦，一啲日常嗰啲外賣員嘅工作啦，就係話你要去邊個單位嚇，送嘢嘅啊，外賣嘅或者送貨嘅，咁呢啲好清晰講到明，就係話我入到嚟究竟要做啲乜嗱，佢冇講到啦，咁應該咧就冇進行呢啲嘅動作啦，係啦，因為解釋入面咧冇提及過呢啲嘢啦。之後咧去到升降機大堂嘅時候咧，就望後同呢個保安阿姐講啦，啊喂，下次可唔可以做咗正經嘢先？咁呢一個口氣呢個語氣咧，其實就係好似老馮開門俾佢咁樣啦，仲要好似用啲上司嘅口吻訓斥佢一樣啊！咁呢個保安阿姐咧火滾咧都好合理嘅，一個連住戶都唔係嘅人啦，憑咩要俾佢講啊？咁所以咧呢個保安阿姐咧就唔忿氣咧，繼而動口啦，甚至使出毛巾呢啲大殺傷力嘅武器，企圖收復呢個邪靈。先講下我自己先啦，我自己都有做呢一個嘅保安行業啊。咁呢位阿姐嘅表現呢，臨尾先講啊，先講咗呢個瘋狂外賣員先。對於呢個瘋狂外賣員呢，我會覺得，喂，你送外賣咪送外賣咯，好聲好氣，唔該前唔該後，喂 OK。噶係嘛，好過你咧擺晒款之餘又要開聲咧窒頭窒勢，擺到明係嚟搞事嘅，不斷挑釁緊對方。佢自己都知道咧送外賣係要登記嘅，但係咧佢完全唔會自動自覺行埋去登記喎。所以我覺得佢自己先係咧唔做正經事嗰一個啦。如果佢肯正正常常做晒以上流程嘅嘢嘅話，唔該前唔該後又有登記。默默送外賣又點會有呢啲咁樣嘅趣事發生喺我哋面前呢？至於呢個保安阿姐喺同行嘅角度嚟睇啦，佢喺呢件事情入面咧都做錯好多嘢啊！唔係即時開門呢件事啊，而係咧冇第一時間詢問呢個陌生人有啲咩意圖啊，入嚟呢個大廈係咪嚟送外賣，係咪探訪啊？冇啊，完全冇提及過啦呢個外賣員嗰邊。之後咧就俾外賣員窒咗句先開始叫佢登記啊，見到俾人拍片咧就開始進入咗暴走模式一樣啦。咁做呢個行業嘅話咧，最罩嘅就係咧自己失控，控制唔到自己情緒啦。遇到任何事咧，其實都要冷靜應對嘅。其他工作要，咁保安呢一份咧更加要嘅。咁俾啲客見到你發晒癲同對面互屌嘅話咧，有啲咩着數啊？開門嗰部分咧，我覺得如果對方咧冇表示你又唔識佢嘅話，唔開門咧係可以大條道理嘅。唔開門係道理，開俾你係人情。再講翻呢個瘋狂外賣員先啦。咩人會叫自己做瘋狂外賣員呢？一係就玩膠，一係就真係黐線拎白卡嘅。然之後就住呢件事嚟睇呢，佢就唔似玩膠啦，所以一定係後者嚟嘅，中意周圍撩事鬥非嘅白卡啦。咁呢件事大家又點睇呢？歡迎留低你嘅睇法啦，同大家一齊討論一下。最後呢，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 啦。我哋今次呢條片就嚟呢度先，下次再見。